嗱，今日嚟啊，觀塘威登中心啊，呢間咩啊？美特國際喎。嗱，美特國際咧喺香港已經係好耐歷史㗎啦。咁啊，佢哋專門咧就賣啲電子儀器嘅喎。咁啊有測漏水嘅儀器啦，有測電嘅儀器啦。咁啊，如果話做工程啊，又或者係物業管理嗰啲咧，就應該會都係認識㗎啦。咁啊，而家咧就嚟到佢呢個展示中心啊。咁呢度咧可以展示啲儀器啊，點樣用啊，同埋咧就有啲測試可以俾你睇下嘅。哇，連示波器都有賣喎。嗱，呢個咧就阿周生，你唔好走先啦，你怕上鏡啊！都好多謝潘師傅過嚟呢邊就幫我哋介紹一下啲產品。咁呢個產品其實咧好有用嘅，我哋係譬如話放漏測試方面啦，或者就做電氣工程嘅話咧，即係譬如話啲攞 WR2 即係做年檢啊呢啲多功能嘅嗰個測試儀啦。或者咧就係你哋想睇下啲內窺鏡啊，即係睇下邊啲位置咧就係比較難揾啲嘅。喂，有咩產品係最好賣、最 hit 㗎？咁咧就最好賣嘅話咧，其實咧就係我哋咁多年嚟講咧，就呢個咧即係電工用嘅啲儀錶方面嘅。呢啲好似9合1呢啲咧就係用得賣得比較多啲嘅儀錶方面嘅。你除咗呢個之外咧，就係譬如話啲香港市場嚟講咧，就我哋就 check 嗰個滲漏方面嘅。即係好似呢啲咁嘅滲漏方面嘅。其實呢個水分滲漏呢個咧，就係呢個儀器咧，我哋就做咗呢個超過20幾年啦。咁你就做之中咧，就我哋最主要咧，我哋係全部差唔多100個 percent 咧，我哋就賣俾外國嗰邊嘅。咁你香港咧，我哋最近呢啲5、6年咧，我哋先至咧就係香港呢邊推出嘅。包括咗咩咧？就係好似而家鉗錶，其實我哋都做咗好多嘅，萬能錶亦都係㗎啦。即係探測儀啦，即係譬如話啲電筆啦。其實我哋公司咧就由電筆開始我哋做起嘅，好似呢啲細個呢啲萬能錶啊，即係自動即係嗰個讀數啊。同埋嗰個防燒啊呢啲咁嘅嘢嘅，咁呢個咧就比較專業少少嘅嗰啲萬能錶。亦都有一個我哋有啲嗰個產品咧就係功能比較多啲嘅，就好似而家即係發展到咗咩咧，就用一個撳掣嘅。你電流喺呢個位置，咁你就然後做咩咧？就係你度嘅所有嘅電壓電咗喺呢個位置，你唔使話燒即係會燒呢個錶啊或者咩唔使嘅。咁你亦都係簡單，佢就自己就去揾嗰個咩阻值啦，即係自動調掣啦，即係調嗰個檔次啦，就用咁嘅方式去做嘅。咁呢個咧就最新嘅。即係而家做到係呢一方面嘅。當然啦，就呢啲咁嘅嗰個儀器嚟講咧，我哋都係用大多數咧，我哋用個手機連接嘅。手機連接一個好處咗咩咧？就係你可以做個記錄，入翻裏邊。第二咗咩咧？手機裏邊咧，我哋亦都可以睇到咗咩咧？就好多唔同嘅嗰個資訊，就可以咩影相啦，或者做個記錄啦，即係咁樣嘅。哇！真係好多架撐喎，如果逐樣睇咧都有排睇啦。嗱，今日咧就攞件玩具啊，等我翻去慢慢研究，研究完咧就拍到片俾大家睇下。今日攞咗咩翻嚟咧？就係搣呢個咧濕度檢測儀喎。嗱，你唔好睇佢咁 cute 啊，好似玩具咁樣啊，藍橙咁樣啊。嗱，測漏水個源頭咧，呢隻嘢又必不可少嘅。咁佢有2個特點嘅，第一個特點咧就係可以用針式。針式呢個咧就佢有 Cal-check 嘅，咁同食環署檢測嘅讀數咧係相若嘅。咁啊，仲有個波頭咧就可以發射啲高頻嘅波啊。咁啊，唔知係超聲波定傳電波啊。咁樣咧就可以佢話咧滲入啲石屎裏邊咧達到4寸嘅喎。佢可以睇啲瓷磚入邊個濕氣重唔重嘅。咁啊，當然如果你用個波頭咧，嗰個數據係俾你參考比較嘅啫。咁啊，如果精準嘅數據咧，都係用翻針式嘅，係度個表面濕度嘅。咁而家咧就睇下裏邊係有咩附件先嚇。咁啊，個盒都幾靚下嘅喎。咁啊，有說明書啦，有佢嘅主機啦。咁啊，有一個針式嘅探針啦，
有個無線有個無線嘅模組。咁啊，另外咧仲有個細波波。咁啊，如果係佢有兩隻 model 嘅，有一隻 model 咧就係靜機嘅，有隻 model 咧就可以配埋電話個藍牙一齊用嘅。咁如果話配埋電話嗰隻咧，就要插呢個無線嘅模組上去啦。咁啊插咗落去啦，咁啊吸埋個蓋就得噶。因為你想用針式咧，就要篤呢條線落去呢個窿度。咁佢有個帽嘅，咁呢邊咧就可以敲零，就對就可以對咗零先至度。咁有個大波波，呢度咧有個細波波。咁如果濕度好大嗰時咧，就可以用個細波波，咁個靈敏度咧就冇咁高噶啦。咁而家可以開機試一試俾你睇下先啊。WME 就係咧，就用針式嚟試嘅。撳一撳呢度咧，就係 REL 呢個咧就係用呢個波波頭啦，就係發射啲唔知超聲波定係磁電波啦。嗱，咁可以探啲石屎嘅深層嘅。咁而家嚟試試。嗱，咁睇翻我哋上次呢一幅特色牆啦，咁嘅死樣啦，就算你唔用儀器度咧，都知道佢漏水噶啦。嗱，因為佢咧係批咗灰面啊，批灰面咧就變咗易睇啲咯。邊度有空邊度濕咧，可以用隻手去摸，可以用隻眼去睇。嗱，而家用針式嚟度，針式嚟度咧，表面嘅數據咧係會比較精準嘅。嗱，而家可以試一試度一度。咁呢度咧就13啦。嗱，無論部機同埋個電話咧都可以直接顯示到噶啦。17、23，咁咪有個比較，睇下係牆身嗰度咧，邊度係濕啲，邊度冇咁濕咯，咁但係話有個最弊嘅問題咧，就係咧，當係度完之後咧，就成埲牆都係窿啦。咁如果係自己屋企冇所謂啦，如果人哋屋企咧就俾人哋插到飛起啦。咁如果唔用針式嚟試嘅，可以用呢個 REL mode。咁呢個咧就係用啲超聲波咧就射落去埲牆度。如果濕度大咧，個 feedback 大啲咧，咁佢讀數係會多啲嘅。咁樣睇下先啦。哇，咁濕噶，都好濕喎。有冇地方乾啲㗎咧？嗱，咁由於呢埲牆係好濕，咁樣咧下下爆標咧，咁我就換個細波波。可能咧呢排回南天啊，回南天啦，啲牆啊濕啲。嗱，換個細波波咧就應該就冇咁靈敏啦。89、99、24、14、21、14、22。嗱，咁你睇到埲牆嗰個變化係幾多？邊度濕啲，邊度冇咁濕咯。嗱，呢度流水流最犀利嚇，無論部機同埋電話咧都呱呱聲。呢度乾少少，嗱呢個位又乾啲啦。咁可以比較到咧啲水源喺邊度流落去咯。嗱，佢呢個 app 咧，如果你打橫個電話咧，就好似心電圖咁樣啦，就可以記錄你度嗰個過程咯喎。邊個位濕啲邊個位冇咁濕咁樣咧，就可以記錄翻個圖像俾你睇嘅。嗱，如果動氣動氣就咁嘅，就係俾而家嗰個數值去睇咯。咁有時你揾一個人上去天花嗰度度，咁另外一個咧亦都可以揸住個電話咧，就作為記錄嘅。嗱，佢呢樣嘢咧就最好係攞嚟度磚嘅後邊喎。嗱，如果你淨係攞支針嚟篤咧，
咁啊淨係度表面㗎，咁我哋而家要度佢後邊有幾濕咧？咁啊就係靠呢個波頭啊，嗰啲超聲波就射落後邊嚟度啊！嗱，度嚟度去咧，都係29啊20度嘅啫喎。嗱，去到呢個位咧就係最濕啦。嗱，呢個位咧就係最濕嘅，座廁邊就最濕。嗱，佢仲有條巴咧上落咁樣嘅喎，係咪好似好蒲咁樣咧？嗱，呢埲牆係最濕啊咁佢呢個 app 咧，另外有個影相模喎，好鬼正喎，啱晒啲管理處啊，又或者話需要記錄嗰啲人用嘅。咁佢有而家嘅時間啦，有個裝置名稱啦，有而家呢個濕度嘅讀數啦，仲有埋佢當時嗰個地點啦，個 GPS 個位置啦，咁樣對住佢影埋，咁一個記錄就比較完整咯，咁唔使拗啊，又話邊度幾濕，有相為證啦咁如果大家喺 Meet 呢間公司仲有咩產品係有興趣嘅話呢，歡迎喺下低留言板上面留言。我再攞多幾個 sample 測試俾大家睇下。係，大家唔好盲中中去觀塘嘅陳列室嗰度買嘢喎。喺翻 Meet 公司嘅官網買呢，佢係有95折嘅。咁如果係潘師傅嘅忠實 fans 呢，下低留言板置頂嗰度呢，仲有條 Hyperlink。經過呢條 Hyperlink 買呢，9折就買到啦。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